另外一個驗收嘅地方啦。不過呢度咧一眼咧就睇晒啦。但係咧呢度有樣嘢好，有咩好咧？就正所謂你付出幾多，你就收穫幾多啊！雖然呢度一眼睇晒，但係呢度可能200-300蚊咧就搞得掂啦。咁跟住咧留翻啲蛋喺度做咩啊？就係去 shopping 同埋食嘢啊！因為咧呢度行去新世界同埋通天閣咧都係10分鐘嘅路程，最啱咧就係3日2夜嘅快閃去 shopping 同埋食嘢。仲有啊，我頭先搭車嘅時候咧，經過呢度隔離鼎鼎大名嘅西城區，我仲見到個牌匾寫住飛田新地喎。我就唔係好知係咩嚟咯，但係如果你知嘅話咧，你自己去睇下啦嚇。